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欣，歡迎嚟到我哋嘅廚房。而家天氣咧比較凍啦，喉嚨有啲唔係好舒服，所以咧我想介紹一個甜品俾大家，薑汁撞奶，希望大家喜歡啦。首先我哋先切個薑啦，切碎佢啦。放入個攪拌機嘅，如果冇攪拌機嘅朋友可以用刨嘅方式嚟到刨咧都可以嘅。呢度我哋落1湯匙嘅奶，目的就係打嘅時候唔俾個薑黐住個杯咧。OK， 我哋先將嘅薑過濾一下啦，壓啲薑汁出嚟啦。我哋係用1杯嘅奶，4茶匙嘅糖，我哋一邊煮就輕輕攪一攪，將個糖攪溶佢啦。煮奶嘅罌比較用高身啲嘅比較好啦，因為煮嘅時候佢滾瀉嘅，佢好容易嘅。而家煮成小滾啦。咁樣我哋可以閂火啦。我哋閂咗火之後，我哋可以繼續咁樣攪。而家你所見到嘅佢嘅蒸汽係比較大嘅，所以我哋一直係咁慢慢攪佢，唔使太過攪得佢太過犀利啦，佢會起泡啦。咁樣我哋慢慢攪，大概係10分鐘左右，得佢嘅蒸氣冇咁大嘅時候就可以啦。10分鐘後，個奶嘅蒸氣比較少咧，咁我哋喺原先嘅薑汁裏邊要攞2茶匙嘅薑汁啦。中意辣啲嘅朋友可以多啲，唔緊要㗎，最少要2茶匙。記住要攪一攪個薑汁啦，唔好俾佢沉底，呢個好緊要㗎。倒落去嘅時候一次倒晒，就唔好喐佢。我哋等10分鐘左右啦，佢就有神奇嘅變化。10分鐘後，我哋用個手左右搖動，佢已經係凝固咗啦。好，薑汁撞奶做好咗啦。喺冬天食非常之暖，同埋可以止咳。非常之好，記住俾個讚我哋哦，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我可以繼續努力做多啲好食嘅嘢俾大家。